大家好，又嚟到 Sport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啲朋友睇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嘅錶咧都會出售嘅。咁啊，係一個 GP 嘅1945嘅系列啦。咁啊，先講下個 size 啦，係32×48mm 嘅。咁啊，大概考啦係等於原錶嘅39至40咁上下啦。咁啊，一陣間可以揾隻勞力士大家對比下啦。咁型號係2580嘅。咁係一個拼高啦，玫瑰金啦，咁厚度係11.5嘅，咁啊用上一個 GP 一個都比較 common 嘅一個3306嘅32石嘅自動機芯啦。咁啊，我俾大家睇睇先。嗱，其實咧 GP 依個牌子咧 G 拍咧。如果有認識嘅師兄，我都會比較覺得三金橋呢個咁嘅款式咧，即係佢個 signature 嘅款式啦。但係如果以我覺得，除咗三金橋之外咧，其實 GP 嚟講咧，一個1945呢個系列咧，我覺得都係佢一個好 iconic 嘅一個嘅款式同型號嚟嘅。點解咁講嚟講咧？其實佢呢一個錶殼咧係做得相當之貼心同靚嘅。咁佢有着一啲，我會覺得係30-40年代一啲 Art Deco 嘅系列。咁佢成個4隻腳嘅錶耳咧，一個竹節形嘅錶耳咧，係做得好，即係我會覺得係幾優雅同埋幾 elegant 嘅。咁啊，成個錶殼咧就唔係一個 fab 嘅。嗱，成個錶殼咧一個好似圓拱形嘅，連埋個玻璃咧都唔係平面嘅。都係一個圓拱嘅，俾大家睇清楚啲。所以你戴上手咧，戴上手俾大家睇，好貼手嘅，貼住一隻手嘅。我17cm 手腕，咁啊依個 size 戴上手非常之好。佢唔會太細，好似女裝或者中裝，又唔會太大，4隻腳就標咗出嚟或者講咗出嚟嘅。可以攞隻勞力士嘅 Milgauss 40mm 俾大家對比下。大家 size 係差唔多，所以呢個 size 係近年最好嘅 size，我覺得。咁同埋呢隻錶嚟講咧，市場上都係多數銀白面或者奶白面比較多，黑面係比較少嘅。佢嗰個黑面咧有一種黑漆嘅咁嘅感覺㗎，係黑得好有啲靚身嘅。放大少少俾大家睇。咁啊，配一個都幾有 GP 特色嘅一個無縫嘅 Big Day 啦，12字位啦，咁啊一個 Moon Face 啦，咁 Moon Face 可以喺側邊呢個揾支牙籤篤落去就可以調校噶啦。咁啊試一試嗰個無縫嗰個 Day 俾大家睇下。呢大家聽唔聽到唰唰聲啊？每一次調。其實佢有兩塊膠片喺一個平面上重疊咗而產生出嚟嘅設計，好似無縫咁嘅設計嘅。咁佢又有別於好似朗格咁啦，喺一個日曆窗裏面嘅高低掩啦，或者係Custodian Original喺一個日曆窗裏面嚟講咧，兩個平面唔同嘅 disk 咁去顯示啦。跟住去到20，即刻順調。咁呢個 Big Day 都幾好玩嘅。咁啊，成隻錶嚟講係非常之，無論錶殼啦、玻璃嘅做工啦，同埋錶面嘅設計啦，非常做得即係高階同埋優雅嘅。咁啊，配一個原裝嘅 GP 一個針扣啦，同埋一個接扣啦。咁啊，呢度一條揾人專登做嘅一條羊皮帶啦。咁啊，非常之靚嘅一個快拆設計啦。咁啊，機芯打磨都相當之好嘅。咁啊，一個 GP 嘅自家3306嘅機芯啦。咁呢隻錶嚟講咧，condition非常之新淨嘅。咁啊，一個連保用卡啦，保用卡就冇 day 嘅。咁啊，呢啲錶都大概10零年㗎啦。咁啊，有多本書仔，但係就冇盒嘅。咁啊，賣緊54,800。
係啦，賣緊54,800。如果有興趣嘅師兄咧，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嘅91806800，91806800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多謝大家。